老師，我好似同呢個名字分唔開咯。中心嘅同事叫我家燕嘅，咁我喺保良局服務咗27年。入職嘅時候咧，做一個普通幼稚園嘅老師啦。咁機構又有機會晉升，咁就開始做特殊幼兒老師。係啦，平時就會諗下有啲咩啱嘅教材做到俾佢上堂用啊。咁都要用好多自己私人時間做教材喎。都唔使好多時間嘅，用完洗乾淨佢就得㗎啦。會同佢認下顏色啦，咁就自己整㗎。咁啊等佢分配咗揾啱顏色就入落去，係啦。擺啊，係啦。好，跟住你要邊個啊？呢個要呢個啊？呢個係咩數目字啊？8。好，你又幫我數喎。你年年做緊一樣嘅嘢，會唔會覺得好悶？都唔會㗎，每年雖然都有唔同嘅小朋友入嚟，咁每個小朋友都係唔同嘅家庭背景啊、問題啊，咁對我嚟講，每一個細路都係新嘅 case 咯。咁你要出去做服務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咁我哋平時咧都會帶啲玩具啊，同埋一啲上堂嘅物資同啲小朋友上堂用嘅。因為咧我哋會落學校啦，咁有時學校未必有我哋想要嘅物資啊，咁我哋就會自己準備。同埋因為啲小朋友年齡層都唔一樣啦，咁所以咧我就會每個年齡層嘅嘢咧都會放啲落去咯。我係保良局嘅徐老師啦，咁我已經做咗老師9年啦。好開頭都係因為中意小朋友，大家先會加入呢一行嘅。曾經中學嘅時候就會覺得班入邊有個男孩子，覺得佢都幾唔守規則下嘅，好正常，好理所當然咁，成日都俾老師話。咁就咁啱講起，原來佢話佢去咗 check，佢覺得自己有啲學習需要。我就有啲咩學習需要啊？咁佢就話原來佢有過度活躍症。聽朋友咁講嘅時候，嗰刻係打開咗一棟門。咁所以後尾咧就揀咗入嚟特殊幼兒工作啦。唔係黑蚊蚊嘅咩？孔老師睇到黑蚊蚊嘅。係啊。你睇到黑蚊蚊？我叫欣欣啦，咁我就喺保良局工作就大約年幾2年咁樣啦。係啦，一開頭冇打算喺特殊幼兒度做嘅，咁都係因為喺幼稚園實習嘅時候咧，咁就見到班上面有少少有特殊需要嘅小朋友啦。咁其實見到佢哋喺班上面唔係融入得好好嘅，我哋仔細啲咁去幫佢，咁喺主流幼稚園未必可以做到呢樣嘢，咁都引發咗我想喺特殊幼兒服務做嘅原因咯。而家仲有人係攞記事簿做嘢嘅。我哋呢個年代啲人用 iPad 攞 iPhone 嘅喎。我真係要揸筆同揸紙咧，啲靈感先嚟嘅喎。你呢個 part 上，你會覺得自己好似好 old school 好老餅。咁每個人嘅習慣唔同嘅，最重要都係做到嗰件事出嚟。無論你用 iPad 或者用紙筆。好唔好味啊？望住我講，好唔好味啊？好味。好味。OK， 我哋入去啊，過嚟啊！好啦，等陣先，我哋咧好開心，等一陣。搓。OK， 跟住咧搓完香腸之後咧，我哋切香腸切。總會有啲嘢咧我哋會學習到嘅，即係可能有啲佢哋同小朋友傾偈啊，同埋管理常規嘅時候啊，同埋佢哋整嘅教具啊，你會發現因為佢哋都好多經驗，對佢嘅仔都好多，你就可以攞佢一啲你覺得有用嘅嘢過嚟。咁但係隨住可能而家時代都變得好快啦，咁科技都投入得好快啦，咁一啲言語治療師咧自己去開發啲遊戲，真係 for 佢哋而用嘅遊戲啦。咁好老實講嗰句，有遊戲玩同埋一張紙，你會揀嘅係可能一啲遊戲啦。咁但係你又唔可以全部用晒喎。現階段嘅我覺得合適嘅位係呢一個位，但係可能將來過咗一段時間，我覺得合適嘅位又係第二個位。呢樣嘢係要浸翻嚟嘅。
年資，係令我有更多經驗去學習乜嘢係合適嘅位，用啲乜嘢去幫到佢哋。你覺得資深老師你身上係得到啲咩？得到我用 iPad 技巧。做晒先啦。等陣先。老師，望住先啊！我哋一齊望住係俾。欣欣老師咩事啊？做咩個 BB 頭先突然間喊嘅？可能見到啲陌生嘅環境同埋陌生嘅器材，佢會覺得有啲驚啦。咁你平時上堂上 training 嘅時候多唔多咁樣情況㗎？通常細啲嘅小朋友都常會有情緒，唔知點算嘅。咁你會點算啊？都係攞啲唔同玩具引下佢啊，或者問下家長睇下有啲咩可以幫下分散下佢啲注意力咁樣咯。手放眼睛，手放耳仔。有一個即係放學嘅時段，咁有一個咧唔係跟我嘅小朋友咧，就過嚟我個課室暫時睇住佢啦，直至到佢放學為止。咁但係當其時咧，就係幫佢摺衫嘅時候，發現咦原來佢個褲仔濕咗。咁當其時家長見到個小朋友濕咗褲咧，咁可能佢就會覺得吓，我嚟湊放學你先叫佢換褲，佢濕咗幾耐啊？喺家長群組裡面有一啲攻擊啦，即係話呢個老師做得唔好啊，咁可能又去經理度投訴啊咁樣。呢件事喺我當其時嘅教學生涯裡面係難受咯，係事實上係自己有不足，做得唔好，所以令到家長會有啲唔開心，會覺得自己做得唔夠好咯。咁都要一段時間先捱過嗰種情緒嘅困擾咯，係啊。老師平時會做嘢好攰啊？梗係會啦，我哋工作嘅時間好長，即係教學完之後又要整教具啊、做文件啊。咁攰嘅時候，我就會睇下小朋友畫俾我嘅畫啦、啲卡啦，嚟令到自己有動力繼續做落去咯。可能大家都會覺得老師即係可能會企高一格咁樣嘅，即係可能我叫你做咩就做咁樣，但係我覺得唔係嘅。以生命影響生命咯，我覺得係你嘅一個少少嘅舉動啦，或者可能少少嘅幫助啦，你而家可能未必見到，你只係種咗一個種子落去，將來佢係會唔同，可能嗰條道路上面啦，佢會多一個選擇咯。即係反而有時好似朋友或者好似屋企人咁樣去同佢哋傾偈，了解下佢哋都係老師要做嘅嘢咯。咁5年之後咧，我唔肯定自己會係做緊咩 post 啦。咁但係我都好希望就係我嘅工作都係繼續同小朋友有關咯。 5年後啊，更加有經驗，即係可能行出嚟同佢傾偈會更加得體咯。 5年後嘅自己啊，多咗啲皺紋咯，但我仍然都係一個老師啊。